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咧，接受呢個他而未影嘅195號啊。咁啊，依家係第二屆版本啦。因為咧，依家嗰架係Isuzu嘅嗰架車仔，金屬車仔。咁咧，38號啦，都係要詳細介紹下啦。咁咧，佢都係一月軒佬嘅300啦，或者係A 咪 UD7172，因為個名咧，因為個車牌咧會隨到咩個意思嘅。咁呢架車咧行得非常之順利啊！咁我又攞翻，咁啊係啦，咁啊美田美唔知乜嘢味啦咁樣，咁我哋繼續啦，咁啊呢一架嘅Isuzu唔係呢一架嘅MC 嗰架咁嘅貨車啦，佢有個名嘅，咁佢咧都係 G1G 啦，係啦，咁都係會有個 logo 嘅。咁啊，對於呢架微影嘅貨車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咁啊攞翻呢一架車嚟做對比啦。咁啊都係唔一樣嘅，個頭都係一樣啦。應該係唔一樣。佢呢個頭咧唔同嗰個頭喎，應該係啊，佢呢個頭唔同嗰架咩 MC 嘅，都係一個紅色，一個又係藍色，一個又紅色，一個藍色竹車。對呢架微影嘅車仔咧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咧再見，好，拜拜。